嘅司儀啊，咁啊每年夏天咧，年青人嘅暑期主打節目，梗係嚟到我哋動漫電玩節呢度啦。咁啊嚟到會節呢度咧，絕對可以話係咧有得睇啦，有得玩啦，同埋有得買嘅。因為喺呢度咧有流行中港台日韓嘅漫畫啦、玩具啦、模型啦、手辦啦等等之外啦，當然咧仲唔少得啦我哋嘅。最主要嘅節目之一啦，就係我哋動漫 cosplay 大賽啦嚇。咁啊經過咗一輪嘅初賽啦，同埋複賽之後啦，最後咧係選出咗10隊嘅組合啦，嚟到咧我哋會展呢度咧進行1連5日嘅總決賽㗎。咁啊競爭係十分之激烈，唔知大家咧喺之前嗰幾日嗰啲網上啊 YouTube 啊睇唔睇到一啲參賽者嘅精彩嘅表演片段咧？有冇睇到啊？都有喎嗬！啲扮相係咪好正咧？咁啊，所以亦都吸引咗咧好多嘅粉絲們咧，一早已經霸定靚位咧，等住咧今日咧睇比賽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有比賽咧，梗係有評判㗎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請嚟咧係2位非常之重量級嘅嘉賓咧，擔任我哋嘅大會評判嘅。佢哋包括咗有香港著名漫畫家馬榮成先生，另外資深嘅道具專家鄧麗瑩小姐。咁啊，2位評判咧會按照咧10隊參賽者嘅現場表演啦、服飾啦、難度啦同埋合拍性咧4方面咧係作出評分嘅喎。咁啊，每隊咧只係得4分鐘嘅表演時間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每一隊都要好好咁樣去把握呢個時間啦。出面咧好似已經係咪打緊3號風球啦？係嘛？啱3號風球啦，係嘛？咁就好似咧，現場觀眾啲熱情咧，冇俾你打散到喎。呢個時候咧，可唔可以俾啲掌聲嚟聽下，支持我哋10隊嘅參賽者，好唔好啊？我知道咧，啲現場觀眾咧好聽話嘅，咁啊原本咧好多就坐低咗喺度咧，亦都等住咧睇之後一啲嘅節目，但係咧一見到咧我哋動漫 cosplay 大賽已經馬上咧好識做，好乖咁企晒起身，好多謝你哋，可唔可以再俾一啲大聲啲、熱烈啲嘅掌聲，俾我哋10隊嘅參賽者鼓勵下佢哋，好唔好啊？好辛苦㗎，一早已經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準備咧一陣間嘅表演㗎啦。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咧介紹第一隊嘅參賽組合啊！佢哋嘅名字叫做蔡月如同埋吉泳兒，所扮演嘅角色咧唔需要多作介紹㗎啦，就係高達同埋紅瑞星。
嘅新裝備的確唔錯。Thank you， 唔該晒第一隊嘅參賽組合蔡月如同埋吉泳兒。咁呢日咧，我都喺後台咧同呢班參賽者傾下偈啦。咁我就問到第一隊嘅組合喎，咦？